首先我訂嘅係最平嘅房間，呢個係大床房。哇！你一張床幾大？都係夠大嘅，同埋開咗邊嘅，仲墊咗一啲薯條。呢隻唔知係貓咪定係狗仔嘅公仔之後咧，應該就差唔多到㗎啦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又嚟到東莞之旅嘅第2集啦。咁而家就同大家 room tour 啊。價錢房間嘅價錢我先唔同大家講先。首先我訂嘅係最平嘅房間，呢個係大床房。哇！你一張床幾大？咁從價錢上嚟講，又或者呢一個 moment 嘅感受咧，我認為係我近期住過都唔算近期啦嚇，即係呢個頻道開始以嚟咧最靚嘅一個房間。不是同夫人一起過來，咁所以就揀翻張大床房。佢應該係將2張床拼埋嘅，但不肯定啊嚇。呢啲咧一家3口瞓晒上去，就算我個女牛龜咁大，應該都可以瞓得落嘅。然之後呢度就係洗手間啦，就已經開咗啦。大家相信都已經睇到，佢係竟然有一個浴缸嘅。上一次我見到有浴缸嘅酒店咧，應該係喺香港沙田富豪酒店。咁但係嗰個浴缸咧，就其實我都唔係好夠膽用嘅啫啊！但係呢個咧，雖然我唔會用，但係咧應該夠膽用喎。是這樣啦，睇上去清潔嘅喎，乾淨嘅喎，係咪？嗱，你啊咁樣噴啲水出嚟，然之後你瞓喺呢度就可以慢慢享受一個泡浴啦。咁不單如此喎，你仲可以咁樣就望到你嘅房間，幾過癮。幾吸引嚟就係洗手台啦，咁啊唔同我哋去嗰啲便捷酒店，即使再貴嗰啲都好咧，佢都係會喺個房間一齊噶嘛，佢呢個係唔會嘅。咁熱水、凍水嗰啲我都不再多講啦嚇。杯、蘇跑、梳一應俱全，我都去過唔少貴嘅酒店。咁當然啦，有啲喺深圳梗係更貴啦，係未會有蘇跑嘅，呢度係有蘇跑嘅。仲有lotion添，勁咯嚇！至於呢啲鏡就已經不在話下啦。再嚟就係馬桶，馬桶唔同大家講啦。而另外咧，我最在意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哋會唔會將一個紙巾整好啊？好緊要呢樣嘢，我都講過啦。去住民宿嘅時候咧，佢係會將啲紙巾咧就咁擺上去就算啦。你真係唔知道上一手係點用㗎。咁呢度佢冇話好似我哋之前住嗰啲酒店咁黐住，但係最起碼摺翻埋，你感覺上係乾淨嘅。起碼仲有呢個都好緊要嘅，譬如即係你有啲毛巾啊或者衫啊咁樣擺上去，我哋都去過啲民宿啦，佢係要將嗰啲衫咧擺過嚟呢度嘅。咁試問點擺咧？咁同埋仲有一個稱啦，又知道自己肥咗幾多啦，又或者一個擺衫嘅籮啦。呢度咧就係沐浴間啦。嗱，相比之前去過嘅，譬如話潮州嘅酒店咧，呢個沐浴間咧就唔算話好豪華嗰種感覺嘅。如果講係比較好，潮州嗰個係比較好啊嚇。哇！喺嗰度沖涼好勁，不過當然我未沖過，唔知。我講呢一個啊。接落嚟就到房間啦。咁我哋首先會有個熱水壺啦。咁熱水壺我哋通常都唔會用噶啦。至於呢個我估係鞋櫃嚟嘅。sorry 係打唔開嘅嚇。又或者冷氣嘅控制啦。至於床頭櫃呢度有啲咩咧？睇下先，係冇嘢嘅。不單如此喎，原來佢哋呢度仲有上門嘅 SPA 服務嘅，足部按摩，即係腳底按摩啦嚇，178蚊。咁啊又或者麻雀房唔關，背部推油248，咁啊呢啲都唔關我事噶啦嚇。基本上睇過就知，同埋係有英文嘅。OK 啊，幾好㗎嚇！床頭呢盞燈咧都仲幾別緻喎。再嚟咧就到呢個啦嚇，電視機呢啲我就唔講啦，就到呢個。呢個咧係一個辦公台嚟嘅，辦公台應該都算係我去過咁多次酒店算係比較好啦。我最記得嗰次應該係去開平係咪？去肇慶，哇！嗰個辦公台揾嗰啲電掣揾到我癲咗咁。上一次去潮州都係唔錯嘅，咁但係潮州嗰個酒店唔平㗎嚇，而且嗰度係潮州。同埋第一次見到去過咁多酒店係有 room service 嘅，你可以叫餐嘅，唔平啊嚇。
睇埋呢個再講啦。哇，勁喎！啲電掣咧，仲要係應該係德國牌子嚟嘅，如果我冇搞錯。至於呢個，我估應該係上網嘅線吧。哦，電話線嚟嘅啫。後就到呢個啦，呢個已經唔算好好噶啦。等我打開先啦，睇下點打開。哇，係可以望到咁樣嘅風景嘅。我呢個房間因為係最平嗰個，所以呢望嘅景就不是太精彩，就係停車場。咁但係咧喺度都可以隱約見到嗰啲高樓大廈，東莞嗰啲高樓大廈，同埋我亦都考慮過嗰間酒店嘅 IBIS 應該係嚇，就喺嗰度嘅。如此喎，仲有個懶人梳化添，幾好噶。咁啊，挨住喺呢度咧，如果喺度嘆翻杯茶，對住咁嘅風景咧，即使唔係最靚風景嘅一個套間都好啦，都幾舒服嘅。又嚟到大家最期待嘅一個環節啦。首先講下酒店的名稱，咁呢個咧叫做呢度揾唔到添，係呢個啦，東莞奇峰山柏爾曼酒店行政公寓。咁我已經揀咗最平嗰個房間嚟㗎啦，577蚊6毫，仲要係唔包早餐嘅。國內好多酒店一樣，因為始終未到入住時間啦，但係只要佢酒店係有房間嘅話咧，佢條件允許嘅咧，都係會有房間提供嘅。嗱，訂酒店咧就真係一定要做啊！我咧係今朝起身出發之前訂嘅。咁然之後，譬如好似而家咁咧，已經變成608蚊㗎啦。撳入去，咁可能支付嘅時候咧，佢俾咗一啲優惠價我吧嚇。咁總之就600蚊一晚係最平嘅價格。酒店咧最優勢幾個地方，第一個梗係房間好好，前台嗰個姐姐好靚女，仲會有人幫你開門，你拎住啲行李唔使拱嗰道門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喺奇峰山隔離嘅，當然我係唔會啊，但係如果有觀眾係好喜歡睇日出或者晨運嘅咧，呢度就要首選啦。呢度行過去奇峰山咧，一步之遙唔係就喺奇峰山裏邊嘅啫。咁另外仲有就係我認為係今次整個東莞行程咧，我最想睇嘅一個地方就係國貿。東莞嘅國貿大廈，咁下邊係會有小食街啦，又有一啲網紅打卡點嘅嗰啲燈光橋啦。咁即使今日唔係一個節假日都好，可能會熱鬧唔熱鬧，我真係唔知啊嚇。同埋啱先我問過前台嗰個靚女嗰個姐姐啦，咁佢都話我問佢究竟我行路過去啊，揸車過去啊，因為成日打車過去咧。咁佢俾我嘅建議係唔好行路，因為都20幾分鐘。但係有件事情就係揸車嘅話，盡量避開返工高峰期咯。咁我可能會咁嘅，我可能會因為而家先至1點都未夠嚇，我可能會3、4點鐘到啦，咁就出去街道行下。因為我認為咧，即係我以我僅有嘅認知咧。呢度附近奇峰山附近咧係東莞比較現代化嘅一個地方嚟嘅，譬如有好多高樓大廈啦嚇。咁反而去到其他鄉鎮咧，即使佢哋生活條件都係比較優裕，但係高樓大廈其實並不多嘅嚇。咁同埋呢度係有地鐵站嘅，喺呢度行去地鐵站咧，應該叫奇峰山公園站。奇峰站只需要幾分鐘嘅啫，等我 check 下先。就喺呢度啦，奇峰公園站。咁我上次都已經嚟過一次㗎啦。東莞地鐵2號線，離我536米，都唔講要行幾耐啦嚇，好快就會到嘅啫。如果要去國貿大廈揸車，我講8分鐘，冇錯啦。行路就20分鐘、24分鐘左右啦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我到時睇下情況係點，咁啊再安排出發嘅時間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就先簡單休息下先，下一個環節見。停咗一陣，我又翻嚟啦。因為咧連到 WiFi 之後咧，睇唔到個樣添。連到 WiFi 之後咧，我發現一件好新奇嘅事情啦。咁因為喺廣州咧好多酒店啊，國際酒店，譬如話花園酒店啊，又或者係白天鵝嗰啲咧貴價酒店咧，佢係可以上到好多網站嘅。咁係唔需要用任何一啲軟件嘅，我喺呢度直接連 WiFi 就已經係可以咁樣㗎啦，係咪好勁咧？600幾蚊抵唔抵咧？不單如此喎，
仲有呢一個。咁咧，佢嘅電視咧係有呢啲台嘅嚇，係有外國嘅電視台嘅，美國有線電視新聞網啦，日本廣播協會啦，韓國廣播公司啦，搜索頻道即係 Discover Channel 啦，係嘛？咁下邊就係嗰啲 CCTV 啊、TVB 啊嗰啲就不講了。各位觀眾來自海外的，你翻到嚟國內又可能需要一啲辦公用到啲比較特殊嘅軟件啊，但係又唔知點辦喎，你可以選擇呢度啊。對比廣州嗰啲可以做得到呢啲嘅酒店咧，其實價錢唔會好離譜咯，係嘛？咁好啦，真係我要唞一唞先啦嚇。至於聽朝嘅早餐咧，我就肯定係唔會食呢啲嘅嚇，肯定係唔會食呢啲嘅。咁但係都會有咯。呢啲咧，我到時慢慢先同大家講咩價錢，大家等一等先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咁啊又到天黑嘅時候啦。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計劃係咁嘅，因為咧啱先喺酒店已經做過功課啦。咁我係會坐一個地鐵站就去到國貿嗰邊。咁然之後咧喺國貿嘅對面咧就有一個夜市同埋有大排檔嘅。我喺呢度繼續往前行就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咁先頭我哋過嚟酒店嘅時候咧，我過嚟酒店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過去國貿嗰度輕輕了解過啦。咁佢係有餐廳、有小食、有奶茶店嗰啲。咁但係你話啊精彩到好交關咩？又未至於。咁咧，我後尾再揾嗰啲資料喺佢對面啊，亦都會有一個夜市或者叫做食街咁嘅啦。咁啊，究竟係點咧？依家又會變成係點咧？因為佢話6點鐘開門嘅。咁啊，而家就過去睇下佢。係乜嘢咧？其實啱好俾棵樹遮住咗嚇。呢度叫做奇峰公園站啦嚇。咁咧嗰度咧就係離奇峰公園一個地鐵站嘅啫。咁我哋要去食嘢嘅地方就喺嗰度往右轉。咁啊，點解唔揸車咧？因為而家呢個時間咧係塞車嘅時候嚟嘅。超級大塞車，我啱先 check 過啦。咁啊，所以經過多方考慮咧，都係坐地鐵比較好。而且咧，呢個地鐵我已經坐過一次嘅，大概2-3個月之前，我咪曾經嚟過一次東莞嘅，當時就已經坐過一次，都方便都快嘅。咁而家就過去啦。2蚊咁大把咯。啊，大家見唔見到前邊咧嗰棟樓好似一條褲咁樣啊？一個門咁啊，大概就係嗰個位置啦嚇。咁喺我哋酒店出嚟咧，經過3-5-7分鐘嘅步行咧，喺呢度入去就係奇峰公園嘅入口啦。咁啊，地鐵站咧就喺前邊嘅啫，非常之方便。我對上一次嚟咧，當時仲係夏天，都幾熱嘅。咁如果行公園嗰個廣場咧，都有點兒吃力啦。到依家就當然係冇問題啦嚇。咁但係同廣州一樣啊嚇，如果真係要步行過嚟地鐵站嘅話咧，雖然不遠，但係咧一定要注意嗰啲電動自行車啦。啊，雖然冇廣州多，但係咧都開得好快嘅。通常咧呢啲路越闊，佢哋就開得越快嘅。哇，已經開燈啦喎！奇峰公園地鐵站喺呢度入站。咁啊嚟到呢一部分咧，我就唔再講啦，因為之前已經講過一次㗎啦嚇。方便啦嚇，一樣係用微信就可以入到站㗎啦，就喺呢度啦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嚟翻到呢個叫鴻福路地鐵站啦。咁佢唔叫國貿站嘅。同埋咧，先頭我喺坐地鐵嘅時候，發現一樣好驚訝嘅事情啊！真係好驚訝。咁咧，東莞係好多火車站，其實我哋都廣州人梗係記唔到㗎啦。咁啊，喺上一集嘅時候，咪同大家講過，就話喺石龍咧嗰個站咧就叫東莞站。咁原來咧，先頭我坐嗰個2號線咧係可以去到東莞站，即係石龍啦嚇。咁咧喺嗰度過嚟，大概係需要30分鐘嘅。我係呢個啦，去到東莞站30分鐘，依家已經變成25分鐘添啦，因為又近多一個站㗎嘛。話各位觀眾如果喜歡翻到嚟，先去石龍火車站附近睇下嗰啲騎樓先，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呢鋪癮啊嚇。睇完然之後咧，再過去坐地鐵過嚟
奇峰公園咁就得㗎啦。咁啊仲可以進行埋後邊呢一部分添。哇！一度咧就係我所講嘅國貿啦。咁啊啱好俾棵樹遮住咗咧，對面就係一啲小食街啦、奶茶店啦。我要去嘅小食街咧，應該係喺呢度行過去嘅。喂，呢度咧就係東莞啲商場所在地啦，高高低低都有嘅，非常之多。要喺鏡頭嘅正前方啊嚇，即係呢個方向一直去就係奇峰公園啦，即係我住嗰個酒店嗰度啦。呢度睇見咧就非常之現代化啦，高樓大廈林立，就正如好似翻到去廣州珠江新城嗰種感覺嘅。我莫講話各位觀眾啊，我都真係比較意外啊嚇！即係東莞咧，其實唔係以往咁嘅印象㗎啦，係咪？你睇啲高樓大廈，咁當然啦嚇，喺呢度係比較多嘅啫嚇，又有粵菜啦，又有賣電話㗎啦，對面就咁靚㗎啦，真係不得了啊！根據我嘅建議啊，我行過先頭嘅經驗咧，先頭嘅商場嘅經驗咧，就係我覺得喺呢度解決你哋嘅晚餐係會比較好嘅，因為我先頭行過國貿下邊嗰啲餐廳，點講咧？你話有廉價感，肯定唔至於啦，咁貴嘅租傻嘅咩？但係你話睇上去嗰啲牌子係好大、好精彩咩？除咗嗰幾間奶茶鋪，又好似唔知點咁樣咯，嗰種感覺，即係好似呢個好似幾好，但係又唔啱嚇嗰種感覺。好似對面呢啲咁啊，又有牛肉火鍋店啦，上邊又有敏華啦、茶餐廳啦，又有火鍋店啦，呢度又有夜市啦。據說再遲啲、再晏啲會更精彩嘅。咁我哋先去食咗晚飯先嚇，就喺前邊一個大排檔，係叫做大口記大排檔啊，就係呢個，大概仲需要6分鐘步行嘅。仲有呢個泥衣啊，我哋之前喺海源嗰邊見過㗎啦，係食嗰啲小食㗎啦，雞蛋仔㗎啦都有嘅。咁啊呢度又有叫越秀園添啊嚇，即係食獎品咯。咁如果我冇搞錯咧，夜市應該就喺呢個方向嘅。咁我哋先去食咗晚飯先，就喺前邊燈光好猛嗰度啦，應該係。條街都好旺喎，大家睇下係咪？又有小酒館啦，又有牛肉火鍋店啦，前邊亦都係啊。咁啊呢度有啲酒鬼檔啦嚇，咁啊真係幾旺嘅。確實如此，就唔似話喺我印象中咧，去到譬如話下邊一啲村鎮裏邊，嗰種感覺咯嚇。呢度就真係好有城市嘅感覺，同埋咧喺東莞啊，係好多呢個微宜街超市、便利店㗎，好多好多嘅。東莞特有的，仲有重慶小麵啦。前邊就係我要食嘢嘅地方啊！前邊呢個大口記大排檔，咁我都係喺社交媒體睇翻嚟，因為我未食過嘅。咁啊，對面都仲有呢個應該係新疆菜，係有新疆風味啊嘛。咁啊，前邊又有個叫陳錦記啊，不知道食什麼的呢度啦嚇。幾企理啦嚇，隔離仲有呢個日式拉麵添。話咁快又嚟讀餐牌時間啦，咁因為得我一個人咧，所以肯定唔會叫好多嘅，即係嗰啲份量不多的食物啦嚇。炒花甲59蚊一嚟，咁既然係咁咧，不如試下呢個避風塘蟛蜞，又或者椒鹽蟛蜞啦。咁啊48蚊一份嘅。咁啊呢度仲有通菜，不過而家唔係通菜最好食嘅時候啊，可以擺低。咁我有諗過呢個蟛蜞粥嘅，但係問題咧係歪咗添。但係問題咧，如果食唔晒，我點樣打包咧？有點嫌麻煩咧。仲有呢個海鮮煲都係幾好㗎噃嚇。呢個啫啫芝士牛油雞中翼好似幾好喎。好啦，我又入咗嚟餐廳呢度啦。咁我已經點好餸㗎啦嚇。要咗個大蝦同埋九肚魚。咁啊，然之後就要嘢飲啊，汽水白飯後上。我仲以為好細支添，咁大支嘅喎。咁佢咧餐廳就係坐喺呢種
半戶外嘅，咁開揚嘅。如果人夠多咧，其實係可以坐喺外邊嘅。哦，謝謝謝謝。OK， 咁都係坐翻過嚟呢邊啦。嗰啲光打正喺個頭頂咧，真係劉華都死啊，係咪先？餐廳嘅環境就係咁啦，唔算話好大，都係後生仔居多啦。咁當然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冇乜客人都係好正常啊。邊有人咁早食宵夜啊？咁至於我就係因為想喺呢度食完宵夜之後咧，就過去對面國貿嗰度行下咁嘅啫。咁啊飲啖呢個紅色葛根水，然之後就等嘢食啦。嘢食就嚟咗啦，就係呢個鹹蛋黃大蝦呢啲咧，就係要趁個老婆唔喺度，就專門要食呢啲嘅啦。呢啲好食，呢個價錢係69蚊嘅。原先我想要盤棋咁啊，阿靚仔咧就話今日師傅冇入貨咁啊唔靚咁啊，所以變成呢個大蝦啦。咁蝦都係夠大嘅，同埋開咗邊嘅鹹蛋黃唔會話多到好離譜嗰種，但係又未至於到冇。咁啊，蝦頭有部分都係有喺度嘅，同埋蝦頭都有極少量係甩咗，但係咧大部分都係冇甩嘅。咁講明起碼新鮮程度都唔會太差。咁至於你話係咪游住水咁，我相信應該唔係嘅嚇。同埋咧係啱啱煮好嘅，仲喺度冒緊嗰啲泡泡嘅呢啲咧送啤酒係最好嘅。咁但係咧我咧對啤酒又冇乜愛好，所以咧只能飲紅色葛根水。咁另外咧，而家已經係呢個時間啦嚇。咁餐廳咧其實陸續仲開始多人㗎啦。見有客人開始入嚟，咁都係啲上班族嘅樣子各種啦。我喺一度咧，趁老婆唔喺度要點嘅餸啦，就係呢個椒鹽九肚魚咁59蚊嘅。好大條呢個九肚魚，而且下邊仲墊咗一啲薯條添。咁同埋咧雖然我唔係好推薦咁樣做但係無可否認，大排檔咧必定係同煙仔係會聯繫埋一齊嘅。咁有好多豬朋狗友咧，佢哋去大排檔都係最緊要就一路有得鋪住口煙仔咁，然之後咧又飲下啤酒咁係幾開心嘅。我睇見佢哋。咁好似我而家呢種半戶外嘅大排檔咧，就有呢個好處啦。因為佢喺外邊咧，唔係室內咁你唔會影響到人哋啊嘛，係咪先？咁當然唔食就梗係最好嘅咁但係如果非要食嘅話咧，又唔好影響到人，選擇呢啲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只要我繼續食埋啲蝦先啦。我咧就好少出去食呢一味餸嘅。咁今日咧就梗係可以大膽啲試多啲咧。即使係下邊呢隻就係擺喺下邊按道理應該會比較多油嘅。油嘅程度仲可以接受到，不過咧我稍嫌咧嗰啲蝦殼咧硬咗啲，咁各有千秋咧，即係有辣有唔辣。因為如果太軟咧，佢可能係師傅炸得多個頭蝦唔新鮮，咁咪冇咁硬咯，係咪先？好簡單嘅啫嘛。起碼證實個蝦係相對比較新鮮都好嘅，咁咬多啲咯，又或者用手咯。不過我咧知道有好多人咧，佢哋係中意攞口咬嘅，或者直接食埋啲蝦殼嘅。好嘅，咁我咧就唔中意用手嘅，因為又要拍攝，我係攞口咬嘅。再睇下呢啲部位係幾吸引嘅。咁樣又有蝦頭咁嘅喎，同埋呢啲應該係沙，應該係吧？我係一個好中意食蝦嘅人嚟嘅，我都比較有經驗啦，我都有能力分得到啲蝦新唔新鮮嘅。唔算唔新鮮，我就只能咁講啦。但係總之咧，就唔係游水嗰種好食嘅，對得起呢個價錢嘅。同埋大家要知道呢度東莞最多高樓大廈附近嘅地方，我都知道。翻去上次我哋去邊度嗰啲大排檔咧，梗係28蚊一打生蠔嗰啲抵食啦冇得講噶啦。但係嗰啲咧就冇咁多商場行咯，冇地鐵咯，要揸車咯。呢個咧就食住咁多先，接落嚟咧我哋想試下呢個九肚魚啦。佢係咁嘅，佢係呢種咧咁大條。通常我哋出去食嗰啲九肚魚咧，佢都係處理得好細，同埋我之前都講過食九肚魚我係好怕佢中間嗰條骨好粗嘅，唔知呢個會唔會啦？
即係最緊要咧就係一吞落口，咩都唔使咬，吞落去咧都唔會棘住嗰種，咁就最好嘅。到咧呢一種咁樣流汁，好似裏邊有牛奶咁嘅感覺嘅，唔知阿師傅會唔會抽呢條骨出嚟咧？抽咗條魚嘅骨啊？好似真係冇喎。OK 喎，至少我先頭食嗰條係冇骨嘅喎。啊，試多條啊！嗱，講咗係用椒鹽嘅，咁我咧就認住佢係會好鹹，因為呢兩味餸應該都會好鹹嘅，所以先叫紅色葛根水嘅。咁但係食落其實又 OK 喎嚇，又唔會話鹹到好離譜。我係一個好怕鹹嘅人嚟嘅。試埋呢個係咪有嘢嘅？條肉咧就少啲啦。咁但係如果有骨咧，嗱咁樣係分唔開，應該都係冇骨嘅。要我哋去到潮汕餐廳、潮州人餐廳嗰啲咁樣嘅，潮汕餐廳嗰啲有少少似炸生蠔嘅，佢呢個咧有少少似炸雞翼咁嘅感覺嘅。咁當然裏邊唔係隻雞翼嚟嘅，但係好處就可以成個揼落口。咁當你同啲朋友3、5知己飲到興起嘅時候，食一嚿，然之後咧，如果咁啱裏邊有條骨咧，你就會好掃興㗎啦嘛，幾好呢個。大家再睇下餐廳嚇，咦，都已經越嚟越多人㗎啦喎，係幾好嘅。而家7點都未夠。嗱好啦，咁我慢慢食完之後咧，先喺馬路呢邊行下先，睇下有冇夜市啊、集市嗰啲。如果冇咧，我就翻過去國貿對面，咁啊再帶大家睇等等。我又食飽飽啦，大家睇上嗰一點啊！喺餐廳裏邊我冇講得太多，因為咧裏邊真係音樂太勁。眾所周知 ，YouTube 頻道咧音樂太勁是不能夠的。咁我先頭講過啊，佢喺裏邊伴戶樂食煙仔都得啊，嗰啲其實係冇嘅。我完全睇唔到人食煙仔，莫講話煙仔，我淨係見到一台客係有飲啤酒嘅啫，Budweiser。咁大家都係飲紅色葛根水嘅。呢個大排檔係咩？嗰啲年輕人啊，即係後生仔咧，咁啊過嚟喺度3、5知己聚一聚，食下宵夜餸咁啊，可能食飽之後再喺附近行下咁解嘅啫，都係食煲仔菜啊，又或者係打個煲啊，咁因為今日又凍咗啊嘛，咁係幾好，冇嗰種話唔知用烏煙瘴氣呢4個字啱啱？即係我同我啲豬朋狗友咧，以前去嗰啲咧，即係又有阿叔喺度嗰啲咧係冇嘅嚇。都仲坐得幾斯文添。咁好啦，接落嚟就喺附近行行。如果揾唔到有夜市啊各種咧，我哋就過翻去國貿嗰邊。咁多嘢食，嗱又有重慶地道火鍋啦，門面夠大喎。呢邊對面又有牛雜煲啦，呢度就叫做國泰聯盛智慧城啊，就係咁啦。呢度咧又有小籠包啦，呢度又有燒鵝飯食啦，都係似老字號嗰種嘅。咁啊呢邊人氣咧就冇先頭嗰邊咁熱鬧，但係咧餐廳都不乏㗎嚇。譬如話呢個酒十烤肉啊，應該係咁讀啦嚇。香辣中國味就是好烤肉。咁啊餐廳環境都係應該後生仔嘢食居多㗎啦。仲有呢個深夜食堂，應該係食日式料理吧。似乎對面咧仲有韓國烤肉啦。意大利菜啦嚇，真係諗唔到啊嚇！咁啊又或者係呢一擰轉嚟呢邊咧係食桂林米粉嘅嚇，螺絲粉嘅，咁都算熱鬧嘅。但係相比起國貿嗰邊咁啊，梗係嗰邊熱鬧得多啦。咁啊簡單睇過之後，我哋而家過翻去啦。我成日講咧東莞燒鵝周街都係，呢度又有一間啦，係咪？應該都唔會太差吧？不過人不多喎嚇。過去啦，唔好再一個熱鬧的街區啦嚇，又見翻啲高樓大廈。咁話前邊仲勁喎，仲有稻香添喎。咁如果大家食唔慣啲大排檔啊，要食翻啲點心啊，咁啊呢度都有。同埋前邊亦都見到有啲坐晒出路邊嘅大排檔，應該係燒烤檔嚟嘅。咁如果我同老婆嚟到咧，話唔定會嚟呢度解決啊嚇。又有超市啊、便利店啦嚇。呢個係叫做山大排檔啊，潮汕大排檔嗰個字咪甩咗啊嚇嘅燒烤咯嚇，咁啊坐喺戶外呢度食嘅。
又發現呢個潮汕牛肉火鍋，好似喺呢度附近地鐵站出咗嚟之後咧，已經見到第3間啦。咁仲有呢個自助火鍋，即係放題啦嚇，118一位，哇！食得晒就好啦。咁隔離又有小酒館嘅喎，睇嚟幾過癮喎嚇。咁開始見到唔係啱先咧都見過嘅，呢啲就係嗰啲走鬼檔嚟嘅啫嚇。嘗試喺呢度行入去睇下熱唔熱鬧。如果唔熱鬧，冇夜市嗰啲睇怕都冇喎嚇。如果冇咧，我哋就會翻去國貿對面嗰條街再睇睇。如果都係冇咧，咁就直接過翻國貿5樓嗰度睇嗰條網紅打卡人行天橋啦。再確認一下地理位置啊、方位啊，我應該往呢個方向行嘅。咁呢度原來上邊仲有東海海都粵菜飯店嚟嘅酒家啦嚇。咁我記得喺深圳好似見過一次嘅，福田嗰邊。咁至於呢邊咧就係國貿嗰個方向啦，應該冇記錯啦嚇。鴻福路地鐵站，觀眾又會話啊，能唔能夠喺附近有個酒店推薦咧？咁其實喺先頭我哋食嘢嗰個附近咧，都係有7天嘅，而且佢係靚嗰個7天嚟嘅。譬如好似呢個咁咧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得啦，140蚊一晚啫，又唔係話好貴喎。咁如果喺呢度附近玩到好夜，連車都唔想打咁啊，揀呢個酒店其實都可以嘅7天喎，係咪先？而且佢係靚嗰個7天，就唔係嗰啲好似招待所嗰種嘅。冇錯，我認得啦，又嚟翻阿黎姨呢度，咁就冇錯㗎啦嚇。咁之前咧我揾個資料話裏邊呢度有集市嘅，但係睇怕應該資料我揾錯咗啦。咁繼續往前行，哇，幾五光十色，係咪？入夜之後呢度仲靚。即係你完全想像唔到呢度係東莞啊！咁我而家咧就準備過呢個國貿行下嘅，咁我會繼續往呢個方向行。東莞人咧就唔知點解睇唔到，東莞人咧就唔好講唔知點解嚇，東莞人咧係好中意打籃球嘅。有幾多隊 CBA 球隊？我唔知啊，我真係唔係好知一隊啦嚇。嗱，呢度隨隨便便就揾到個籃球場，而且呢啲係商業中心嚟㗎，係啊。咁佢哋都係夜晚黑就要嚟打下籃球先舒服嘅，先瞓得着覺嘅。就好似我哋以前讀大學咁啊，呢度有一棟高樓大廈。呢個就係先頭我哋上地鐵之前咧，咪話見到嗰棟又好似一個 N 字嗰個酒店嘅嗰個大廈嘅，就係呢度啦。先頭我哋食嘢咧就喺呢棟大廈嘅後邊。呢度入去都係一個商場嚟嘅，即係只不過咧，因為對面就係國貿啊，我唔行啦。咁再嚟呢度咧係有一個公園嘅，我記得早排啦嚇，呢度係有一個集市啊。不過先頭我經過又問過啲的士哥哥，佢都話要去到好遠啊，呢個好似 cut 咗啦，要行到去嗰個方向。咁我唔去啦嚇，我就唔去啦。咁睇下呢度即係似唔似我哋翻到去環市路咧，落人行天橋去天河體育中心嗰個情景啊！不遠行過地鐵嘅地下通道走廊之後咧，我哋就翻到嚟呢個國貿城嘅5號門啦。哇！你睇下嗰啲一層一層嘅感覺咧，好立體、好魔幻啊！即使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咧，都好多人嘅喎。而且咧呢度就有大家樂嘅，同埋咁凍都有人食呢個蜜雪冰城嘅。我目標咧就係上去應該係5樓吧嘅空中走廊啊，應該係咁叫吧。或者我哋喺呢度上去睇下先啦。咁喺呢度咧都係會有超市嘅，不過呢個咧係會比較貴嘅咯。咁同埋都係會有好多快餐店嘅。呢度入去咧叫鴻福里，呢度咧就叫鴻福地鐵站啦。你一路上到嚟呢度，一層一層上到去。上邊咧其實係寫字樓居多嘅，因為咧我之前中午嘅時候揸車經過嘅，係啦，我去充電。咁咧充電嘅時候咧，見到嗰啲寫字樓下邊嗰啲商場啊，嗰個停車場啊，哇，一層一層好鬼恐怖嘅。就係6號門，我會喺呢度繼續往上行。咁商場裏邊咧我就唔再入去啦。嗱，好老實講啊嚇，都是嚟自廣州的啊，就有咩大商場未見過啊？即係都大同小異啦，只能講係
似似地咩咧？佢又冇話廣州嘅萬寧匯咁勁嘅。但係又好過中華廣場嗰種感覺咯。一上到嚟已經見到有星巴巴㗎啦。咁如果要影相咧，喺呢個位啊，即係見到呢兩個喺埋一齊嘅咧，其實佢哋同一個代理商㗎嚇。喺外邊就鬥到你死我活啫。咁嚟到呢度嗱，呢度國貿城咁可以喺呢度影下相啊、拍下照啊、打下卡啊。咁前邊咧就有好多嘅奶茶鋪嘅。咁你喜歡又可以飲杯咖啡啦，唔怕今晚瞓唔着嘅話，咁呢邊咧就 set 咗一啲公仔俾啲小朋友喺度影下相，咁唔使錢咧，都影下相都好啊。嗱，前邊仲有呢個Manner 咖啡店添，咁喺廣州嘅應該係天河城隔離，我哋都去過嘅，係幾好啊。我唔知呢間有冇貓咪玩咧？當時我喺天河城咧，嗰間咧係有貓咪玩嘅。啲貓咪咧，佢哋自己就會走嚟。不過我諗呢度應該會冇嘅，因為始終係咁大嘅商場。咁啊，再嚟又有嚟自廣州的奶茶鋪啦，呢個果茶嚟嘅。後邊就奈雪之茶，又有賣手提電話㗎啦，哈根達斯㗎啦。度上邊係有好多餐廳嘅，都係唔錯嘅。只不過咧，我啊想即係唔好聚晒喺同一個地方，帶大家去附近行下咁解嘅啫。有好多層嘅。好似地下仲有2層係有餐廳，上邊仲有5層都係餐廳嘅。不過呢個區域咧都係以奶茶鋪居多。咁啊喺呢度咧，我先頭啊喺呢度落去咧就可以去到停車場嘅啦，都好方便嘅。咁啊同埋嗱上邊咧就係嗰個人行天橋啦，唔知可唔可以上得到去咧？同埋我咁畏高，唔知上咗去落唔落得翻嚟咧？同埋仲有隻呢隻係一隻狗啊，定係隻貓咧？喺個空中度飄下嘅喎。雖然冇話好似去到深業上城咁應該點講咧，優雅咁超啦嚇，但係咧都佢喺度咁樣一層一層咧，喺廣州真係天環廣場都好似有點兒比下去喎。好彩廣州嗰個喺省城嘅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我覺得呢度係靚過天環廣場嘅。嘗試一層一層往上行。咁應該喺呢度上去嘅，呢度一路上去咁樣，周圍帶大家行下。嗱，呢度又有得食牛扒㗎啦，仲有棵聖誕樹喺度喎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喺度飲杯檸檬茶又得啦。呢度有個大叔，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咁樣嘅商場嘅，有好多鋪頭咧，其實你係可以離遠就見到啊，想去，譬如話我想去呢個手工吐司，即係多士啦嚇，買個麵包喎，咁你係要揾翻好多條路先至可以去得翻過去嘅咯。譬如好似我而家咁，就係想上嗰個人行天橋，其實都唔知呢條路行得啱唔啱嘅。行商場就係咁噶啦，漫無目的咁行下、睇下、影下相都好嘅。越嚟越近呢隻唔知係貓咪定係狗仔嘅公仔之後咧，應該就差唔多到㗎啦。哇，好似好高咁，佢有少少似廣州嗰個海心橋啊，好似係叫海心橋啊，有少少嗰種感覺嘅。邊又有賣體育用品㗎啦，前邊又有披薩店啦，又有鬍鬚叔叔快餐店、炸雞店啦，呢度又有泰國菜，咁我諗應該可以喺呢度上去吧嚇，行下先啦，行入商場睇下啦。呢個泰國菜幾好喎嚇，咁樣坐喺戶外食嘅喎，咁同埋見到正前方嗰度都係有餐廳嘅，我諗應該係可以上到去。我見到呢度，我已經見到有人行緊啦，似乎買 BB 車嘅都有喎，推住啲 BB 嚟呢度，順便買部 BB 車。嚟到呢層啊，更多餐廳喎，嗱又有酸菜魚啦，又有來自廣州嘅客家菜啦，後邊又有湖南美食啦，咁啊幾舒服喎，坐得都係後生仔嚟呢度食嘅。個走廊應該喺呢度行出去，不如行下呢度先啦。咁啊上座率其實都 OK 嘅，但都係嗰句啦。今日係一個星期3嚟嘅工作日的晚上。咁啊有咁嘅上座率都 OK 啊，又有呢個和府撈麵啦，咁啊天河都有好多分店噶啦。即將開業嘅元氣壽司啦，
前邊仲有個要排隊嘅，唔知食咩啊？我估係烤肉嗰啲嚟嘅啊！對面仲有間米芝蓮添，勁啊！就係叫米芝蓮啦。咁啊，隔離有個四川菜館啦。喂，呢度睇嚟應該係最多人要排隊咁咯喎。嗱，呢層多嘢食，我覺得呢度嘅餐廳咧真係好過負一樓嗰啲雜事啊，嗰啲小食咯。我覺得呢度好過，前面仲有烤鴨店添，幾好啊！或者呢度嘅四川火鍋都得有嘅。咁咧，如果先頭我冇去嗰度食嗰個大蝦嘅話咧，應該就會喺呢層揾餐廳啦嚇。譬如好似呢個咁啊，呢個應該係食淮揚菜啊，好似係啊嚇。正前方咧仲有一個粵菜添，粵菜食乳鴿嗰啲啊，正前方。咁啊，如果喜歡一定係要食粵菜嘅咧，上到嚟呢層都唔會冇選擇啦。咁我諗而家應該係要去揾嗰條人行天橋啦嚇。唔好再行啦！好見我想喺度耽誤時間坐，其實我係驚，我唔知行唔行好。上去睇咗再講啦嚇。終於我就嚟到呢度啦，兜咗足足一個大圈，都唔係好長啫，都唔係好高嘅啫。咁喺呢度上去嘅，咁佢呢度個名咧就叫天街，天上嘅天啊，街道嘅街。咁我喺呢度咧係可以望晒呢度附近嗰啲高樓大廈啊，影張靚相啊都得嘅。咁啊行小半層咁就可以上得到嚟㗎啦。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上到嚟呢度有食牛扒㗎啦，又有呢個唔知係做乜嘢，可能喺度影相㗎啦。對面應該飲咖啡㗎吧，我估。同埋有塊牌全部寫晒東莞嗰啲地名咯。咁啊喺呢度過去嘅應該係。哦，嚟到呢度影張靚相其實都幾好嘅，個地下行到吧，就係咁啦，好大風喎，佢真係好似海心橋，哇！嗰啲年輕人咧仲咁趴喺個欄杆嗰度，咁既然都嚟到啦，都行下啦，應該冇問題嘅嚇，應該冇問題嘅。喂，靚嘅，望上邊就得㗎啦，哇！好大風啊，我諗要扶住先得啦，等等先，等啲風冇咁大先，我真驚。唔知大家咧仲有冇觀眾記得啊？咁其實我而家訂閱咧已經係到6萬幾㗎啦。有好多 YouTuber 咧都係想自己嘅訂閱量越嚟越多㗎嘛。其實我就唔係好想嘅，因為點解咧？當時我就應承過大家嘅，如果去到10萬嘅話咧，我係會上廣州塔嗰度跳笨豬跳嘅，即係嗰啲應該係跳樓機啦嚇。咁我唔知點啊，到時或者到時賴數咯。咁啊講下又已經行咗一半啦，咁啊望住地下其實都唔怕嘅，再 pan 上去俾大家睇下。要行呢啲咧，同埋大風咧，其實係好驚嘅嚇。咁啊再 pan 過嚟呢邊俾大家睇下個風景啦，靚嘅。如果唔係好似我咁畏高嘅話咧，應該係可以好 enjoy 呢一個 moment 嘅咯嚇。咁應該差唔多行到啦嚇。終於到啦，靚嘅，真係好靚，係咪？真靚啊，冇錯啊，係嘛？幾靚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，大家應該都睇過啦。我同老婆咧係調轉嘅，佢咧係好怕水嘅，我係一啲都唔怕嘅。佢係唔怕高嘅，我係好怕嘅。咁啊，大家相輔相成啦嚇。咁嚟到呢度，相信大家都滿足我俾到你哋嘅答案㗎啦。咁我亦都係時候要返酒店啦，因為時間都唔早，而家啱過8點。喺呢度如果返到去酒店嘅話，10零分鐘就到㗎啦。咁啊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。下一集開始嘅時候咧，我係會食早餐嘅，應該係。咁因為我冇 book 到酒店嘅早餐啊，哇，太貴啦！佢有自助早餐嘅，128蚊一位。咁真係出街揾下嘢食好過啦。下集見，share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